品牌經理。咁你對於 Tony & Guy 嘅歷史故事應該好熟悉啦。咁咧 Tony & Guy 咧係有40幾年嘅歷史嘅，其實嘅始源地咧係英國嘅，係1963年咧 Muscolo family 咧佢哋去 establish 第一間嘅 salon 啦，咁係 Tony Muscolo 佢就係始創人嚟嘅，創辦人嚟嘅。咁直到而家現今有全球有多過400幾十間嘅 hair salon 同埋 academy 同埋 essential 嘅 line 嘅 salon 嘅。咁你覺得Tony & Guy 強嘅地方係乜嘢咧？獨一無二嘅係 Tony & Guy 係一個好特別嘅品牌啦。佢咧有一個好完善同埋一個好專業嘅教育嘅系統嘅。咁另外就有好出色嘅髮型師啦，同埋技術師啦，同埋咧佢仲有一啲好高質素嘅護理頭髮嘅產品嘅品牌去代理嘅。估唔到去到 hair salon 咧都可以 shopping， 同阿假髮公仔去 shopping。要成為一個專業嘅髮型師，最緊要咧就有把鉸剪，分別係4400蚊同埋8400蚊一把神剪，仲可以孭埋個髮型師袋，咁就成為一個學師啦。我而家去剪頭髮啦。我哋所挑選嘅全球性都係嘅，係佢哋每一位髮型師或者技術員咧，都要有一個好有經驗、專業嘅訓練。佢哋要好多 exam 啊，好多嘅 course 要 take 啦，之後做一個好嚴謹嘅選擇咧。咁我哋嚴格選擇，我哋先選佢出嚟做我哋嘅員工嘅。好啦，我而家揾阿 Ken Sir 教我哋咧整頭髮，咁我就係個學員。佢叫咩名啊？佢叫 Mary。好，咁我而家試剪一刀得唔得？自由發揮但你要同阿 Mary 溝通咗先。你想剪咩頭髮？是但佢話。是但。係啊。嗱，我諗下先，我係咁意試下咋嚇，冷靜咁樣先。把梳啦，就要咧係揾啲手指公貼住佢。係。咁然後咧個鉸剪咧可以剪啦。哦，5隻手指用齊，咁樣解。10隻手指唔係5隻手指。係10隻手指用齊。問下 John，Kiki，今年有啲咩新嘅髮型，即係 up and coming 嘅 trend 咧？今年嘅新嘅 trend 就係我哋Tony & Guy推出咗個新嘅 project 叫 Project 10啦，即係新嘅 collection 啦。咁呢個 collection 咧就融入咗好多 high fashion， 再 mix with 啲 street style 嘅元素喺入邊啦，再融入一啲music 嘅元素啦，好似啲late 80s 到 early 90s 嘅grunge generation 嘅一啲音樂嘅元素入邊啦，即係一種好 rebellious、好反叛，但係又亦都好前衛、好 futuristic 嘅一種感覺俾大家啦。你覺得而家咧，即係如果要講整頭髮嘅一個潮流啦，你覺得會嚟緊 up and coming 係乜嘢 ？haircut 方面都有好多唔同嘅 classic cut mix with 好多前衛啲嘅 layering 啊，好多hair strong cut 啦、strong line 啊，好多 irregular 嘅 fringe 咁樣樣啦 ，young 好 fresh 好 rebellious 嘅感覺。Tony & Guy 好似一個 trendsetter 咁樣樣啦，即係每年都會推出唔同嘅 collection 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似係咪每一年都有啲 conference 一定要去英國，成班人一齊去咁樣㗎？嗰係咩嚟㗎？係每年咧英國都會host 一個好大型嘅 conference， 係 last 幾日嘅。咁第一日仲會有第一晚係一個好大嘅event， 同埋有個 show 咧，係佢會有過百個 model 啊，同埋佢哋本身好多嘅髮型師，同埋啲好高級嘅導師啦，同埋校長啦，咁咧佢哋會做一個好大型嘅 show 嘅。咁咧就會講緊係有4,000人去 attend， 全球所有嘅髮型師同埋嘅先生 instructor 咧，導師都會去參與啦。全球咧係唯一嘅 salon 可以同時被頒發呢個 super brand 同埋 cool brand 嘅 award 咧，係同一間公司嘅 hair dressing company。咁另外就係有一個好出名嘅 artistic team 啦嘅團隊啦，藝術嘅團隊就係佢哋全球性咁樣都會去做 show Paris 啦、London 啦。咁香港我哋自己亦都有一個好 strong 嘅 artistic team 嘅，成日做好多 show 嘅大嘅 event， 同埋一啲高級嘅品牌一齊合作做啲 fashion show。OK 喎，但係咗兩件好似覺得超嘅，有冇人講過？咁開心？有冇人講過？冇乜人叫我戴過呢副，因為
24尾嘅肥定 LMF 嘅肥好咧？就咁阿肥都得啦。阿肥，咁佢係咪阿肥咧？你覺得？大肥啦。大肥同阿肥，你哋點樣識？即係點解會一齊設計眼鏡嘅咧？其實真係因為佢，我覺得佢係型㗎。係。佢型㗎，佢係心地真係好，同埋佢嘅招牌動作啦。係呢個。即係呢個係好有。係咪咁樣嘅？係啊，係好有一個我覺得，咦 OK 喎，佢真係表現到個眼鏡㗎喎。係阿肥第一代同你合作 Project Eyewear 合作嘅眼鏡，肥但係斯文嘅，我戴就好怪咯。可唔可以包住呢啲嘢？2、3、4、5、6、7咯。哦，等我照下鏡先，就係咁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你第一次合作嗰個眼鏡嘅 project 係點樣生出嚟，同埋有冇名㗎嗰個系列？有㗎，其實第一次合作嗰個計劃係因為當其時我啱啱出咗一本紋身書叫《紋上癮》啦，咁又咁我送嗰本咧俾阿佛啦，咁佢睇咗之後佢話：哇喂，好型喎，好得意喎本書，即係咁跟住話係啊，咁跟住然後有冇啲嘢可以合作下咁？咁我話咦好喎，橫掂我咁中意戴眼鏡，咁佢睇到其中紋上癮裏邊咧有啲 graphics，咁啊咦，不如我哋可唔可以用呢啲 graphics 嚟做一個主題嚟合作出一啲眼鏡咧咁？即係嗰個病啦嗰啲位咁樣。咁我話咦好喎，紋上鏡。係啦，因為佢做嗰個都有少少複雜㗎，因為上一個因為阿肥其實個樣咧係有2分空㗎。係，我覺得佢好 cute 喎，有啲型嘅，但係型得嚟有啲 OK。咁然之後嗰次就講咗尷尬啦，嗰個眼鏡其實個 feel 係斯文嘅，但係又斯文得嚟斯文啫，但係另外就要話俾人聽我好串。咁所以佢個副眼鏡咧，其實一邊係金色，同埋金色上面仲有雷射電鍍喺度嘅板咁樣嘅，咁係逐個車出嚟、開出嚟、係壓出嚟嗰塊板係。咁你話俾我聽譬如下一年其實會興啲咩？其實我覺得係興自己啊。做啲嘢出嚟即係特別啲嘅話，即係我自己覺得鴛鴦比幾特別啦。咁鴛鴦比小甜咁樣。係咯。咁第二個就出咗呢一款，咁呢一款就水滴型。佢要襯翻咧呢度，譬如呢度黃色啦。咁其實呢邊嗰個 logo 都係黃色嘅。眼鏡對你嚟講係咩咧？唔過8、9年做眼鏡咯。眼鏡對我做咗8、9年，唔係，定係8、9年開始做？係1989年做眼鏡，近代即係啲10年之後先開始慢慢啲人覺得，咦手做嘢先識欣賞啊！手做嘅眼鏡，手做佢有手做㗎。不過其實係咪有啲眼鏡係可以 create 嘅咧？係自己做一個品牌出嚟咧。自己去 create 去諗咧，或者揾咗一班真係做眼鏡嘅人，咁就係好限量咁樣做少少出嚟，即係咦原來真係做啲嘢出嚟，可以迎合到 artist， 有迎合到一啲嘢出嚟，原來有 noise 嘅喎。做音樂人咧好得意嘅，尤其是 creative 嘅音樂人咧，佢就好中意就除咗 create 音樂之外咧，亦都會創造其他嘅商品啊、品牌啊、設計啊咁樣嘅。我哋即係啱啱即係叫做簽咗個 artist 叫 KC 啊，咁佢係一個好有才華嘅廣東話 rapper， 搞過一個叫做support your local street artist 嘅 show 啦，咁就集合咗幾個本地嘅即係街頭創作街頭藝術嘅單位咧，就搞咗個 show， 好多人都好厲害，只不過係未被人發掘到嘅啫。咁只要我哋細心啲去留意嘅話咧，其實即係我哋側邊有好多好有才華嘅人，我哋值得去留意嘅。一隻DVD 啦，就叫做Flashback the Old Days 啦。好多我哋嗰啲片段啦，即係10年裏邊嘅 footage。咁其實咧剪嗰個人咧一定要介紹，咁佢叫 Nigel，咁佢就好犀利啊！佢可以一次過
4-5日唔瞓咁樣睇晒80幾餅帶喎，佢睇晒我哋10年，然後佢就諗到原來咁樣可以剪，佢剪咗出嚟，咁又好，即係我哋自己睇，我哋覺得好感動啦，因為哇有啲嘢我哋自己都忘記咗嘅，我哋睇翻呢個 DVD 就即係 flashback 翻好多嘢咯，咁我哋好開心咯。